啊，可以睇到呢啲全部都係完全新鮮鮮，即係現殺。啱啱先劏㗎。係，你幫我睇呢邊係有雞籠㗎嘛？嗯，係啦，係非常方便嘅咯，覺得就係。我咁兜咗圈，其實我都發覺，係基本上我哋中國全國各地嘅啲食材啊，係其實呢度都有喎，有，真係好齊全啊呢度。係啦，下邊就係鞋櫃啦。咁你其實話一家兩口或者三口啊，或者係兩公婆啊，男女朋友咁樣住，其實都夠用噶啦。咁呢個鞋櫃佢都係定制㗎，呢啲定制係比買成品比較貴嘅，所以當時佢自己住就捨得花錢咯，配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咁呢間房就好標準一個大房間啦。業主呢度擺咗一張1.5米嘅床，啊，床邊仲有梳妝台，啊，因為小姐姐啊嘛，佢成日化妝嘅，啊，同埋呢度佢係做咗定制嘅衣櫃，咁呢啲又係比較花錢嘅地方咯，因為你度成品貴嘅話，直接買過嚟就冇可能話到頂嘅，咁嗰啲係平啲，咁佢定制就會貴啲咯，同埋佢空間設計又非常之好嘅，咁呢一個衣櫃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正行置業嘅 Leo 啊。大家好，我係肥仔 Q 啊。係阿 Q 啊，點解我哋今日唔拍房走嚟拍市場嘅？係咁樣嘅，因為咧我自己咧就住喺呢附近，我哋依家咧就圍繞我哋惠陽嘅老城區啦，即係中心區呢個地方啦，同埋呢個市場咧，其實喺呢個片區嚟講都係比較大嘅。今日咧我哋咧就揾咗2間房，我一間，阿 Leo 哥一間，咁樣咧呢個樓盤咧，其實離呢個市場咧就差唔多係5到600米咁樣嘅距離，即係行路基本上就可以翻到屋苑入邊噶啦。咁呢個市場咧，因為我覺得點講咧，即係喺呢個地方嚟講咧，即係衣食住行，即係食啊，即係呢個我覺得呢個環節係比較重要嘅，因為有好多粉絲咧即係問我哋，即係點解我哋依家買嗰啲屋苑咧係樓下冇菜市場咁樣。今期咧我哋就出一期呢啲市場嘅咁樣俾我啲粉絲睇下咁啊。哦，咁樣。你之前有冇嚟過呢個市場啊？我都係第一次嚟呢邊。第一次嚟係嘛？其實呢個市場咧係好大嘅，同埋啲價錢啊。即係入邊啲菜又好啊，肉又好啊，定係魚又好啊，都係唔貴嘅。入邊同埋其實好多都有嘅。哦，咁樣。係。咁依家我哋就同阿 Leo 哥一齊啦，我哋就入去睇下，帶大家睇下個市場嘅情況咯。同埋咧，今日其實咧有啲落雨噶啊，即係地面咧就稍微有啲濕嘅。係。哇！真係買嘅嘢好齊喎，啲嘢都有呢邊。呢邊咧基本上咧就係我哋生活嗰啲副食品雞蛋啊、調料啊，即係嗰啲全部都有嘅。同埋咧，你睇到啦，呢度咧有好多呢啲新鮮魚㗎，哇！真係好生猛啊！都有嘅，係，即係你想食啲咩魚，其實基本上都可以買得到。早上咧呢個市場一般嚟講係6點鐘左右開門，同埋咧佢最晚嘅話差唔多係哇！啲魚全部跳晒落嚟8點鐘啊，因為佢飛咗出嚟啊嘛，呢一邊咧基本上都係菜檔嚟嘅，呢啲咧就係熟食。但基本上咧，如果你中意平時食啲燒臘啦，就喺呢度都可以買得到噶啦。咁 OK，轉過嚟嘅話，可以睇到啦。呢邊咧就係賣啲肉噶啦，好似我哋食嘅豬肉啊。然後咧，呢啲檔口咧依家係休息時間噶啦。哦，因為我哋而家1點半啦，我哋。係，我哋依家係中午時間啊嘛。佢早上嚟講，一般可以買雞嗰啲全部有嘅，可以睇到呢啲全部都係完全新鮮鮮，即係現殺嘅。啱啱先劏㗎。係，你劏佢入邊係有雞籠㗎嘛。係啦，非常方便嘅咯，覺得就係。我咁兜咗圈，其實我都發覺，基本上我哋中國全國各地嘅啲食材啊，其實呢度都有喎。有，真係好齊全啊呢度。係，同埋其實你可以睇到，我依家喺市場入邊出到嚟，佢出邊呢條路啊，即係呢條街，哇，仲有好多喎。係，佢一排過嘅，好似對面嗰一排一直落去都有好多有番啦、米藥啊，同埋我哋嗰啲水果新鮮水果都有啊。佢好在可以睇到啲牛蓉肉啦，其實全部都有嘅。即係其實點講咧，即係你喺呢邊生活嚟講，你買咗咧，真係非常之方便咯。係啦，即係點講咧？如果啲粉絲朋友仔咧係中意咁樣啲老城區嘅生活咧，中意買餸嘅喺呢個片區嘅話，我覺得就可以考慮我哋今日要睇嘅呢間房啦。OK。咁Leo哥咁我哋依家有啲落雨，然之後個市場咧我就帶過，真係俾我哋啲粉絲睇下。如果佢哋真係有興趣，下次咧我哋去帶佢過嚟親自體驗一下。OK，冇問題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就去睇下個屋苑嗰個位置咯。OK，我哋而家出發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就同阿 Leo 哥一齊啦，嚟到呢個屋苑嘅門口啊，即係佢出邊呢條街呢個位置啦。其實阿 Leo 哥，我想問下你，即係你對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你了唔了解咧？
梗係了解啦，呢度屬於我哋惠陽嘅中心區啊。其實鏡頭可以跟隨我嘅指引去到右手邊呢度，配套好齊全嘅。呢個屋苑樓下有工商銀行啦，呢邊嘅話有藥房啦、口腔門診部啦，同埋啲便利店啊、生鮮店啊，包括到下邊嗰啲養生嘅會所，有棋牌按摩啊、洗腳，同埋啲八刀湯啊、客家美食啊。連鎖呢度有啦，係係啦，其實配套好齊全嘅。呢度因為屬於中心區啊嘛，同埋我哋頭先喺嗰度市場過嚟呢度都係幾分鐘嘅路程啊，行路幾分鐘就到噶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呢個地方咧，如果我哋要坐地鐵嘅話，如果去地鐵咧要幾耐咧？哦，咁其實呢度去我哋嘅沙田地鐵站都好近嘅啫，佢哋大概都係4點幾公里，你坐個車過去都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我哋沙田地鐵站噶啦。係啦，咁 OK 啦。今日咧，我同阿 Leo 哥咧，一人就揾咗一套即係一間單位嘅。但係咧，阿 Leo 哥你嗰間單位咧係幾大嘅咧？哦，我嗰間單位咧就係一個細啫嘅，係一個小姐姐嘅一手房。咁佢呢家就52個平方，要價先至20幾萬，性價比好高㗎。咁啊，叫你嗰套單位有咩情況啊？我嗰套啊，我嗰套大唔同喎，我嗰套大積嘅喎，130個方左右嘅喎，就比較大好多。係，佢大3房嚟㗎。咁 OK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因為有啲落雨啊，我哋依家咧就上去間屋睇下情況啦。出發。OK， 各位粉絲朋友，咁我哋依家就入到單位入邊呢度啦。咁 Leo 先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呢套房嘅大概情況。咁呢套單位係52個啫，咁依家業主叫價咧就係28.8萬。咁呢個價錢喺我哋中心區性價比都非常之高噶啦。咁我就同大家介紹下呢間屋嘅裝修情況啦。咁我依家所處嘅位置咧就係客廳呢個位。雖然話呢間屋52個平方，但係業主做咗2房2個露台，同埋有一個大嘅客廳。點解咁樣設計呢？因為呢啲細單位其實好少有人係買嚟自己住嘅。老實講，好多都係以投資出租比較多，所以裝修就比較普通啲嘅。但難得嘅就係呢一套房咧，業主有個小姐姐，當時係佢人生第一套房啦，所以佢又花咗好多心機去裝修設計嘅。所以嘅話咧，依家我哋所處客廳呢個位，佢就已經自己係擺咗個雪櫃位啦，預留咗喺度。因為單位唔大，住人唔多嘛，2個門嘅冰箱其實都夠用噶啦。咁呢個門嘅後邊咧，其實我哋打開呢個門後邊啱啱好有個空間，佢係利用好，做咗一個儲物櫃啦，下邊就係鞋櫃啦。咁你其實話一家2口或者3口或者係2公婆男女朋友咁樣住，其實都夠用噶啦。咁呢個鞋櫃佢都係定制噶，呢啲定制係比買成品要比較貴嘅，所以當時佢自己住就捨得花錢咯。咁同埋呢一個客廳位，佢就擺咗一個3人位嘅貴妃椅嘅 sofa 啦，而且呢啲質量嘅話係好好嘅，睇得出嚟唔係話嗰啲普通嘅平嘢茶几都有噶啦。咁同埋呢個電視背景牆咧，佢都花咗心機去做，你睇下大理石呢啲石材做嘅一個背景牆啦，加埋啲藝術漆啦。雖然話依家睇起嚟可能普通多啲，但係當時業主裝修嗰陣時就係流行呢一啲嘅，同埋都係比較貴嘅材料嘅。咁呢個客廳位咧，我哋就介紹完啦。咁呢個客廳過嚟呢邊咧，其實係有2間房嚇。咁呢度先同大家介紹呢一間房先。咁呢間房所處嘅位置咧，當時係呢間屋嘅露台嚟嘅。但係當時小姐姐可能屋企要住多2個人啦。咁佢呢度將個露台改成咗一間細房，擺咗個1米嘅床。咁臨時有朋友親戚嚟都可以喺呢度瞓一下。咁同埋佢係真係好用心機去設計咯。雖然呢個露台改咗房間，但係佢冇用晒，仲係留咗一半地方喺呢度去做多一個戶外嘅露台，可以放下雜物啦、曬下衫同埋呢個景觀都好開揚視線非常之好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其實好靈活嘅。如果你唔需要2間房，咁呢度你都可以一樣打通佢，作為你呢間房嘅客廳或者餐廳嘅其中一部分嚟使用嘅，就睇你到時自己點樣去設計啦。咁呢邊就係佢本身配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咁呢間房就好標準一個大房間啦。業主呢度擺咗一張1.5米嘅床，床邊仲有梳妝台，因為係小姐姐嘛，要成日化妝嘅同埋呢度佢係做咗定制嘅衣櫃。咁呢啲又係比較花錢嘅地方咯，因為你做成品櫃嘅話，直接買過嚟就冇可能話到頂嘅。咁嗰啲係平啲，咁佢定制就會貴啲咯。同埋佢空間設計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一個衣櫃都係花咗好多心機咯。同埋呢邊佢仲擺一個電腦台，
同埋呢個窗嘅話睇出去就我哋惠陽中心區嘅景觀啊，視線都好好，光線係冇遮擋嘅嚇，完全唔會有遮擋。好，咁我哋再嚟睇下呢間屋嘅廚房同埋洗手間嘅位置嚇。咁鏡頭過嚟呢一邊，咁呢個廚房嘅話，其實就可以睇得出自己住同埋出租屋嗰啲裝修係唔同嘅。出租屋唔會做吊櫃噶啦，直接就做個隨便做個地台咁就搞掂啦。但係佢就做咗吊櫃啦、地櫃啦。3件套全部配齊，同埋佢呢度有個趟門㗎，空間利用得非常之好啊！平時睇唔到嘅啊，如果你炒菜油煙太大，你可以閂咗佢。炒完餸啦，個門推嚟啊，呢個咁樣嘅空間設計就利用得好極致啦。咁呢一邊嘅話呢，就係佢嘅衛生間嘅位置啦。雖然話係細單位，但係呢個衛生間都唔算細㗎啦，洗手盆、馬桶、淋浴全部都有。同埋因為自己住啦，呢啲置物架啊，呢啲擺啲洗頭水、沐浴露嗰啲架，全部佢都做晒喺呢度。咁同埋呢套單位依家我哋所見即所得啦，業主全部嘢都係送俾你嘅。其實呢套單位你買過嚟，直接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同埋呢間屋仲有一個特點啊，雖然話52個方，但係佢竟然有2個露台喎。因為呢度個露台都唔細噶，擺咗有熱水器啦、洗衣機啦、掃把拖把啲雜物啦，同埋上邊其實都可以再曬多啲衫褲嘅。所以嘅話，呢啲細單位雖然話係麻雀雖小咯，但係五臟俱全，好實用。咁呢套單位嘅情況就介紹到呢度。咁啊呢度就同大家總結下呢套單位嘅優缺點啦。咁缺點嘅話就係我都覺得稍微偏細少少咯，52個啫。但係嘅話，其實呢啲房嘅話細亦都係佢優點，因為佢總價低，而且呢度又可以上會嘅，因為係新房，年限比較新啲。同埋呢啲房嘅話，如果你係話要買嚟養老啊、度假啊，2個人住嘅話，其實好溫馨，亦都好適合，因為壓力又唔會咁大啦。同埋呢套房依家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哋其實依家買房產可以租底供嘅房產其實唔多，但係呢套單位就係，因為依家呢套單位業主叫價先28萬8，而且佢仲可以傾。如果我哋按照28萬8去成交，你交1.5首期，都係去到4、5萬蚊左右。咁你嘅月供嘅話都係1000蚊左右。咁依家呢套單位喺我哋惠陽呢邊租金都可以租到1000到1200，因為佢呢啲自己住嘅裝修同埋配啲家私比較好，呢個租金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你都可以做到以租抵供，你投資又得，你買嚟自己住度假養老都得，所以呢套單位性價比好高咯。咁 OK 啦，咁呢期嘅節目就到呢度為止噶啦。咁如果我哋嘅粉絲朋友們對呢套單位有興趣，或者對我哋頻道嘅其他房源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隨時聯繫我哋嘅工作人員。咁我哋喺深圳嘅各大口岸都有專車接送嘅。咁今期節目係咁啦，各位粉絲朋友，拜拜。